大家早晨，大家好。今日非常之開心能夠嚟到呢度，因為咧，哇喺呢度咧見到嘅醫生咧係比我平時更多嘅。咁樣我哋好多時咧都話，我哋加拿大唔夠加拿大醫生，可能加拿大醫生唔夠，但係專科醫生咧係足夠嘅，相當好。都唔足夠，首先咧，真係要非常之多謝你哋各位醫生咧，即係付出令到咧我哋所有人咧都活得更加健康。其實作為我哋一個市政府咧，我哋都喺呢方面咧，我哋都希望能夠做到啲嘢嘅。當然就唔係好似你哋咁專業咁樣去講嗰個健康醫療嗰啲咁嘢。我哋喺萬錦市咧有一個policy 叫做 Markham in Motion，就動感萬錦。其實個目的咧就係咧叫啲初咧就喺小學嗰度咧，叫啲小朋友離開佢哋個電腦出外活動。咁後期咧就推廣到咧就係所有人啦，包括老人家。好啦，包括老人家咧，咁啊有啲老人家咧就同我講話，哇，其實喺世界角落咧，好多地方咧，老人家咧搭巴士唔使錢㗎喎。點解你扮咁做嘢？嗱，好坦白講，我做 counselor 做咗15年，我喺市會講咗15年，佢哋而家咧都仲未應承咧係免費巴士，但係咧我話俾你聽，我會繼續去講落去，因為點解咧？其實咧，除咗咧對老人家嚟講可以鼓勵佢哋出外活動多啲咧，健康好啲之外咧，其實咧對佢哋嚟講咧都係一個尊敬尊重嚟嘅。因為咧，佢哋喺過去咁多年咧，即係貢獻咗社會。其實咧，你睇到咧，譬如香港啊2蚊搭車啊，Mississauga 1蚊嘅巴士啊，點解我哋要黑區做唔到咧？其實咧，一定做到嘅。咁樣希望咧，我喺有生之年，我唔知做多幾多年啦。咁咧就希望咧，喺我眼見到咧喺黑區咧，老人家可以有免費巴士。呢樣嘢我會繼續做落去嘅。咁另外一方面咧就因為大家知道啦，而家咧全世界都人口老化啦，咁樣變咗咧就係話，我哋咧遇到嗰個疾病嘅機會咧係越多嘅。試過有一個醫生朋友咧同我講笑咁講，佢話其實咧你遲啲咧你會見到咧有好多你嘅身邊嘅朋友咧會患癌症嘅。個原因咧唔係佢哋身體弱咗，而係佢長壽咗，因為咧即係佢講咁講啊，其實咧去到個人咧去到93歲左右咧，患癌嘅比例咧係會越嚟越多嘅。咁啱啱周醫生講過，有啲病人都100歲，即係話咧，我哋有機會遇到癌症嘅機會好大嘅。但係咧，只要我哋咧識得去即係保護自己，咁就身體健康㗎。喺呢度我唔阻大家時間。喺呢度咧，我有個賀詞係俾會長㗎，大會長，thank you，多謝各位。當時有部自己好少嘅，而家我哋寫我哋嘅動力先生做嘅助理當抄書嘅抄書呢個我哋都支持我哋一齊去幫俾我哋幫你去抄。係咯。呀，好嘢咯。好啊，係嘛？我比較重要，而家出嚟講啦。呀，差。就變到喺Thank you。我因為我哋幫得少少嘅地米，好，然之後咧，我哋請專組嘅專要組醫生做我哋介紹我哋第一個呢嘅。各位貴賓，各位來賓。
各位朋友，你哋好。咁就今日咧，我好榮幸咧，可以介紹以下幾位嘅講者。第一嘅講者咧，我係覺得非常非常之幸運識到佢。喺1985年嘅時候，我識佢嘅。咁即係總共嚟講咧，我哋大家做咗同事咧40年。咁呢位咧係超級嘅傑出嘅心臟專家，佢就係毛柏寧心臟專科醫生 Dr. Gordon Moore。咁Dr. Moore 係我哋歡迎Dr. Moore。係咁Dr. Moore 咧就喺加拿大嘅內科醫院嘅院士啦，佢亦係香港嘅心臟學會嘅院士。咁佢亦係美國內科嘅委員嘅文憑嘅接受者，美國心臟學會嘅院士。咁佢其實咧都係喺同我即係喺多倫多大學嘅醫學院嘅畢業嘅，咁亦係喺哈佛大學接受研究嘅培訓。咁然後咧，佢現在咧就係喺多倫多聖米高醫院心臟衰竭計劃嘅一個主任，咁亦係一個多倫多大學嘅正教授。咁喺2010年至到2014年咧，係加拿大心血管心臟衰竭指引嘅共識會議聯合主席。咁我最開心嘅時間同佢一齊咧，就係佢係前任嘅加拿大心臟中風基金會華人分會嘅主席。咁佢亦係咧係即係到嗰陣時咧，係同我哋一齊搞咗好多嘅呢個研討會。咁呢個時間我真係非常之開心，可以介紹到一個好好嘅同事。咁佢嘅研究主要係關於呢個心臟衰竭。咁今日講嘅講座嘅題目咧，就係關於心臟衰竭嘅指引。咁而咧而家最好流行嘅一種病係好罕見嘅。呢個咧就係叫做澱粉樣變性心臟衰竭病，我哋英文叫 cardiac amyloidosis。咁而家Dr. Moore 多謝你。咁樣呢個係講醫學新領域，所以咧我就會今日講呢個心臟衰竭最新嘅療程，同埋介紹呢個頭先朱醫生講過嘅心臟定或者澱粉兩樣係一樣嘅，叫呢個變性病。咁我係呢個心臟衰竭同埋呢個心臟澱粉樣變性診所嘅主任。咁喺呢個聖米高醫院咧，我哋大約有1000個病人㗎，而家係 active 被跟住嘅，咁所以咧都幾忙。咁我嘅今日講座嘅目標咧，第一咧就係要講呢個心臟衰竭 heart failure 治療嘅最新進展，真係好新嘅呢啲。同埋咧就會順便介紹呢個心臟電或者澱粉變樣性嘅病。cardiac amyloidosis 呢個亦都係好新嘅。咁咩叫做心臟衰竭咧？但係呢張幻燈片你以前都睇過㗎啦。咁人體咧係需要呢個氧同埋營養滋潤先能夠生存到嘅。咁要攜帶人體必須嘅營養物質咧，同埋血液供應咧，隨住人體需求咧就會增加或者減少。但係當心臟唔能夠滿足人體嘅需求咧，心臟衰竭就會發生嘅，作為 heart failure。咁喺加拿大住咧，好多時咧嗰啲醫生咧係西人啊，或者係唐人咧，都應該係用英文講嘅。咁所以咧都好多時咧，我都會用英文嗰個 term。咁所以變咗兩樣你都知。如果淨係講中文咧，可能你唔係幾明。咁引起心臟衰竭嘅原因咧，最常見嘅原因咧就係心臟病發或者心肌梗死造成嘅心肌細胞損害。當某一條冠動脈阻塞咗之後咧，就會有呢個心臟病發㗎啦。第二最大嘅原因，尤其是喺呢個華人方面咧，就係高血壓嘅，係未發現或者未經治療嘅高血壓咧，又會導致心臟衰竭嘅。咁其他咧比較冇咁 common 嘅咧，就係呢個心瓣病啦。
咁就係心臟瓣膜病，或者感染引起嘅心臟炎症、內心膜炎或者心肌炎 （myocarditis）。過度飲酒或者用藥咧，亦都會令到心臟衰竭嘅。糖尿病、肥胖咧，亦都係一個好普遍嘅原因。膽固醇高亦都係有好多咧，所謂叫做 cardiomyopathy 咧，即係我哋都實在即係話係呢個不明原因嘅心肌嘅病，實在係揾呢又會係冇冠心病都揾唔到啦。咁有一個叫做 wastebasket diagnosis，叫做心肌病。咁呢個亦都係好普遍嘅。咁有其他原因，例如呢個甲狀腺疾病同埋貧血啦，亦都會令到心臟衰竭嘅。咁點樣診斷呢個心肌衰竭咧？首先咧就要睇佢個病狀同埋體徵。病人會話：我有呼吸有困難嘅，我隻腳有腫嘅。個腹咧，個肚咧，亦都係脹嘅。呢個係因為咧呢個腹膜積水，呢個係比較晚期嘅。有啲病人會話：我成日夜晚不停去屙尿，咁呢個亦都係。咁一個好普遍嘅病徵咧，就係感覺疲勞啦。咁點樣可以去診斷咧？喺心臟衰竭嘅就係體檢係好緊要嘅。嗱，如果你話其他啲心臟科咧，你可以做 test 啊，做其他嘅嘢咧，都可以診斷到。但係咧，心臟衰竭就一定要去做一個體檢，即係揸住個聽筒聽佢個肺啊，咁樣睇下隻腳有冇腫。呢個好多時咧喺呢個臨床嗰度咧，能夠診斷到噶。當然你有其他輔助嘅診斷方式，例如心電圖啦、胸部 X 光檢查 （chest X-ray） 啦，或者超音波嘅心臟檢查啦，喺國內就叫做 B 超 （echocardiography）。同埋咧喺聖物居醫院成日用嘅咧，就係生物標誌物啦，就係 biomarkers。最常用嘅咧就係 BNP，stand for B-type natriuretic peptide。咁咩叫做指導嘅藥物治療咧？所謂 guideline directed medical therapy or GDMT， 呢個 term 你都間中會聽到嘅。咁要明白呢個咧，首先咧就要睇呢個左心室射血分數 （left ventricular ejection fraction） 啦。咁樣點樣評估咧？就係心跳，左心室每一次跳咧都能夠泵出一個含氧嘅血液嘅比例，就係正常咧係55%至到75%嘅。咁咧呢個幻燈片係好緊要嘅，有4種表型心臟衰竭嘅表型。最50%咧係叫做 heart failure with reduced ejection fraction， 射血分數低過40%。第二種咧就叫做 heart failure with mildly reduced ejection fraction， 射血分數輕度降低，就係射血分數41至50%。咁咧，當射血分數咧係高過50%咧，我哋就會叫做射血分數保留嘅心肌衰竭 （heart failure with preserved ejection fraction）。第4種嘅表型咧，係我哋喺呢個heart failure clinic 都經常見到嘅，就係叫做 heart failure with improved ejection fraction， 或者改善射血分數嘅心肌衰竭。即係話第一次咧量嗰個射血指數咧，佢係低過40%。當第二次咧，佢會有呢個增加到10%到喺40% 以上嘅。咁我好恭喜同話俾你聽咧，就算喺呢個2-3年前咧，第2到第4種咧都冇呢個所謂 guideline directed medical therapy 嘅，但係呢2年咧好多研究咧，就而家我哋4樣咧病咧都有得醫嘅。
呢張幻燈片係好緊要嘅，係睇下呢個心臟衰竭係射血分數降低心臟衰竭嘅基礎治療。咁咧喺左邊咧就係呢個傳統嘅定序策略。你見到啲英文名咧係唔緊要嘅，但係咧喺傳統嘅策略裏邊咧，佢哋咧係呢個個體劑量滴定。咩意思咧？就係你要用 ACE inhibitor 先，跟住 beta blocker，跟住呢個MRA，OK？咁咧，如果係咁樣做法咧，需要6個月咧先至能夠完成嘅。但係咧，現代嘅定序策略咧就唔同啦。咩藥咧都唔緊要，總言之你用就得啦。咁樣咧，但係咧就要好快咁完成嘅。咁咧呢個步驟咧，通常4個星期內就可以完成。隨後所以先至劑量嘅滴定。我希望你明白我講咩啊？不過呢個 concept 係好緊要。咁點解咧？因為咧有嗰個研究咧係證明咗呢個方法係有用嘅。咁咧呢個係住院患者中應用快速增加呢個 GTMT 嘅劑量嘅策略。咁咧呢個叫做 STRONG-HF trial，有1800名嘅患者出院後2個禮拜內咧就會快速增加呢個治療劑量至建議劑量嘅100%，比其他啲傳統嘅醫。咁咧就喺2個月內咧安排咗4次門診就診。咁嗰個研究係點咧？藍色嘅咧就係呢個傳統嘅，藍色嘅咧就係呢個傳統嘅醫法，紅色咧就係呢個好快速嘅醫法。咁你睇到咧呢個紅色同藍色咧係有一個分別嘅，就係紅色嗰個咧就比較長壽啲嘅。咁咧即係證明咗啦，呢個快速嘅劑量咧滴定咧係有幫助嘅。咁而家我哋因為啲咁嘅研究咧，我哋不停咁轉緊我哋嘅醫療策略嘅。如果你嚟聖 Michael 睇我咧，你就會係咁樣噶。咁呢個心臟衰竭嘅新療法係點咧？2025年第一個藥咧就係呢個叫做納葡萄糖協同轉運蛋白，即叫做 SGLT2 inhibitor 抑制劑。咁咧常用咧就係可能你哋在座都有用嘅，就係 Farxiga 或者呢個 Jardiance。最初咧呢啲藥咧係為呢個糖尿病而開發嘅，但係咧經過啲研究，呢幾年研究咧，發覺咧呢種藥咧對所有射血分數，即係嗰4種嘅病咧，都有心臟衰竭嘅表現咧都有效嘅，4種都有效。咁即係話唔需要用，即係唔需要你如果你有個病人初你見到佢，你喺臨床嗰度診斷咗心肌衰竭，但係你唔知佢嗰個射血指數咧，唔緊要㗎，照用嗰隻藥，佢就嗰個耐受性咧，亦都好好嘅。但係咧就要有啲小心啲咧，就係呢個叫做病假期間嘅合理用藥。即係當個病人有呢個缺水啊，或者有傳染病嗰時，暫時停一停。當佢好返之後咧，又再加。第二隻藥咧就叫做非類固酮鹽皮質激素受體拮鈣劑。咁咧 non-steroidal mineral corticoid receptor antagonist 隻藥咧就叫做細雷諾酮 Finerenone。呢個有效於呢個心臟指數、心臟射血分數高過40% 㗎。咁咧係3種心臟衰竭嘅比型。OK，當佢嗰個射血分數多過40嘅咧，就有用㗎啦。
咁都好多病人㗎。咁呢個就喺右邊咧，就係喺度，俾你睇睇先。咁樣點樣2025年心力衰竭嘅基礎治療咧？所有講過，所有射血分數嘅都可以用呢個 SGLT2 抑制劑。但係如果咧係低過40%嘅咧，可以用呢個血管緊張素魯啡肽酶抑制劑。哇，好長嘅名。第二咧就係 B 受體阻斷劑 beta blockers。第三咧就係鹽皮激素受體嘅抗劑。哇，好長。Mineralocorticoid receptor antagonist。但係呢4隻藥咧，即係 SGLT2 inhibitor 購埋呢啲咧，都一定要用㗎。當然如果你有呢個個射血指數係低過40%，當然如果你高過40嘅咧，你就梗係要用呢個 SGLT2 抑制劑啦，同埋呢個細雷諾。OK，咁而家講第二樣嘅咧，就係心臟碘分氧變性病。呢樣嘢咧，呢個病咧，真係就算你2-3年前咧，都冇乜人理佢嘅，因為嗰時咧冇 treatment。咁啊，我嗰時嗰啲病人，哎呀，唔好啦，你都係要等死嘅。但係咧，呢2-3年咧，真係好多藥可以醫。而家咧已經係變咗一個係可以醫治嘅病，所以我要同你講一講。咁咧，咩嘢係呢個混甲狀腺素涇粉樣蛋白病咧？呢個澱粉樣蛋白嘅係異常蛋白質聚積喺個心肌嗰度，令佢咧變硬，同埋損害佢功能，導致呢個心臟衰竭或其他併發症。咁咧 typically 咧，佢哋啲心肌咧係好厚嘅。咁樣咧，呢種病咧嘅臨床表現係可以好多種嘅，可以係呢個心肌衰竭啦，亦可以係主動脈狹窄或者 aortic stenosis， 亦都可能係呢個傳導失調 conduction disorder。一定有嘅咧就係呢個肥厚性心肌病 hypertrophic cardiomyopathy。或者咧，你可能做 bone scan 嗰陣時咧，呢個骨骼閃掃描嗰時咧，偶然發現到呢個病嘅。咁下一個咧，我就會講點樣診斷㗎啦。臨床咧，你要保持維持一個懷疑指數。當個病人咧有一個不明原因嘅心臟衰竭咧，你應該諗下，會唔會係呢個澱粉樣蛋白病咧？當一個不明原因嘅阻塞肥厚，呢個 ventricular hypertrophy， 有一樣好 common 嘅就係當呢個有雙側院隧道症候群 bilateral carpal tunnel syndrome， 亦都諗到會唔會係呢個澱粉樣蛋白病，同埋呢個脊管狹窄史，即係 spinal stenosis， 亦都會可能係一個係即係有呢啲病咧，你會諗下，會唔會係呢個澱粉蛋白病咧？咁咧，而家我哋有好多檢查咧，可以診斷到嘅，可以做心電圖呢個超聲波心臟檢查，佢哋有一個比較特別嘅 findings 嘅，同埋一個掃描咧，我哋成日都做嘅就係個焦輪進酸鹽掃描 pyrosulfate scan， 呢個亦都係以前係睇呢個 bone scan 嚟嘅。咁呢個係我哋一定要做嘅。核磁共振啦，即係 MRI 啦，或者呢個靜止斷層掃描 PET scan， 而家聖米高醫院都開始做㗎，但係就做 amyloidosis 呢方面咧，暫時未得。咁咧，如果乜嘢呢個診斷唔到咧，就要做呢個心內膜心肌切片 endomyocardial biopsy，
以前咧要診斷呢個咧，多數都要做呢個切片嘅，就係一個侵犯性檢查。但係而家有咗呢個 PYP scan 咧，就我哋唔使做啦。咁常見與心臟相關嘅涇粉樣蛋白類型有兩種嘅，第一咧就係野生型。野生型咧，通常咧就係個演類型咧就係呢個心肌病，由其他地方咧就係通常唔會影響嘅。但係另外一個叫做世襲型，即係傳一代傳一代嘅病，咁亦都會係心肌病，但係亦都會係一個咧peripheral neuropathy，即係末脊神經病變，或者呢個自主神經病變 autonomic neuropathy。咁當呢個有世襲型嘅病人咧，好多時佢會話：哎呀，我啲手咧好麻痹啊咁，同埋咧我有時咧一企起身咧坐得耐咧就會暈啊咁樣。呢個就係要會諗起會唔會係呢個神經嘅病啦？呢張片咧就好似好 complicated，實在唔係嘅。主要係想話俾你聽咧，呢個涇粉樣病症嘅治療機制。第一咧就係有呢個叫做抑制劑，就係抑制劑咧係會抑制呢個轉甲狀腺素涇粉樣病。穩定劑咧就係咧，你將嗰啲涇粉樣咧係穩定佢㗎。咁而家呢兩種藥咧都已經喺市面有㗎啦。當然啦，好貴啦，係要政府資助啦。咁政府有指引係點樣可以資助你嘅。咁樣咧就喺抑制劑之後咧係呢個基因靜脈，有4隻藥嘅 inotersen、eplontersen、patisiran 同埋 vutrisiran。咁我會講一講 vutrisiran 伏特西林呢啲藥全部都係皮下比藥嘅。咁咧伏特西林咧係呢個美國食品藥物管理局咧已經核准咗呢個用呢隻藥㗎啦。其他啲藥咧係呢個 FDA 啦，同埋加拿大衛生亦都批准用呢個神經病變，但係咧 vutrisiran 咧係 FDA 已經係核准咧用呢個心肌病嘅。咁我會講一講隻研究嘅，呢個研究叫做 HELIOS-B，係呢個伏特西林嘅臨床試驗。咁咧裏邊有655位呢個轉甲狀腺素蛋白澱粉變性病者，佢哋咧測試呢個叫做 RNA interference，係表皮打嘅，每3個月打一次。咁咧佢就係核糖核酸嘅干預療法。咁睇下呢個slide 咧，個主要結果咧就係呢個全因存活率同埋復發性心血管嘅事件。咁即係呢個所謂呢兩個主要嘅結果係夾埋嘅。咁咧呢個橙色咧就係伏特西林，藍色咧就安慰劑。你睇到咧伏特西林嗰啲病人咧係個生存率咧係高過呢個安慰劑嘅。啲試劑咗，所有嘅研究都應該係呢啲所謂叫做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嘅。咁因為咁樣咧，就呢個美國食物藥物管理處咧就核准咗個藥嘅。咁另外第二種藥咧就係叫做 TTR 穩定劑 TTR stabilizer， 裏邊有2隻藥嘅。第一就係 tafamidis 塔法米德，呢個已經係市面有㗎啦。當然亦都係好貴嘅。如果你自己要荷包俾咧，要成20萬年1年。咁都只可以係政府幫，或者係藥廠係幫少少咁咯。另外一隻咧喺美國已經係用緊㗎啦，就係 acoramidis。咁我哋亦都係participate 去佢嗰個研究，所以有啲病人咧都係用緊嘅藥，但係加拿大未批准嘅。咁就要講一講呢個塔法米德嘅臨床試驗，呢個叫做 ATTR-ACT 臨床試驗。咁咧，亦都係一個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一半病人係有呢個塔法米德，
另外咧，一半病人係安慰劑，咁你又睇過嗰個塔法米德嘅病人咧，係生存率咧係高過30%嘅。咁呢個係一個2025年嘅梇粉樣變性病嘅藥物，要睇下係咩類型嘅，野生型啊，定係細雜型，亦都要睇下係咪呢個心肌病啊，或者多神經病變。咁咧，我好高興話俾你聽咧，如果咧係呢個野生型同埋呢個細雜型咧，你都可以用呢個塔法米德，係呢個口服嘅，或者係呢個 Vutrisiran 伏特西林，呢個係打表皮嘅。咁如果係呢個多神經病變咧，只可以用呢個 Vutrisiran 或者其他嗰3隻都得，不過多數啦，因為呢個佢嗰個 HELIOS-B 個結果係咁好嘅，都係應該用 Vutrisiran。咁呢個最後一張幻燈片啦。咁射血分數降低，即係呢個射血分數低過40% 咧，就心臟衰竭咧，或者 heart failure reduced ejection fraction 嘅病患者咧，應該接受至少4種嘅藥物，佢就係呢個 ARNI、angiotensin receptor neprilysin inhibitor 或者血管緊張素魯啡肽酸抑制劑，或者呢個 beta 受體阻斷劑 beta blocker。第3樣就係呢個 SGLT2 抑制劑。第4咧就係呢個鹽皮質激素受體拮抗劑 MRA mineral water receptor antagonist。所有呢個低過40個射血分數咧，都應該用呢4種藥嘅。當呢個射血分數輕度降低，即係高過40%，如果係有保留 heart failure with preserved ejection fraction 或者改善嘅心臟衰竭咧，就呢3種啦。病仔應該接受呢個 SGLT2 抑制劑或者呢個細雷諾 finerenone。呢個起始速度同埋順序應該個別化。一隻藥先，呢4隻藥咧唔緊要嘅，你可以考慮病人嘅血壓同埋腎功能。咁咧，心臟電或者梇粉變性病患者咧，應該先用呢個穩定劑，例如塔法米德。對於穩定劑唔能夠受用嘅咧，或者有呢個所謂叫做 mixed disease 咧，即係又有呢個心肌病同埋呢個神經嘅病咧，就可以 consider 呢個 Vutrisiran。我諗係咁多啦。